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又見面啦。我係中興智慧城發展商嘅銷售啊。咁而家大家睇到我身後個牌咧，就會知道我哋今日介紹嘅係我哋嘅易港匯商業綜合體嘅。可以見到佢嘅 slogan 啦，在一起向世界嘅。咁大家都清楚啦，其實好多樓盤咧嘅商業咧，都係賣完樓先慢慢去招商嘅。咁我哋都係做咗一個與眾不同嘅點嘅。我哋喺開盤之前咧，已經係招商啦、簽約啦，並且係公佈晒所有開業嘅時間嘅。咁其實可以見到我哋而家係好多商業已經開咗㗎啦，但係今日嘅重點係我哋馬鞍島第一間麥當勞即將開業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麥當勞嘅正門啦，可以見到咧工程都係密鑼緊鼓咁進行緊嘅，其實都係已經到達尾聲㗎啦。咁啊，呢一間餐廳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得來速餐廳嚟嘅。可以見到呢個位置咧，都係一個取餐嘅車道嘅。咁到時我哋可以喺小程序啊或者 Apps 度落單。直接就可以揸車取餐走人啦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但係我介紹嘅唔單止係有麥當勞食咁簡單，咁經常我哋都會講嘅麥區虎，麥區虎一間好細間嘅麥當勞咧，佢嘅加盟費都去到600萬嘅，所以麥當勞嘅選址係非常之嚴格。你可以見到麥當勞所在嘅地方，其實周邊都係一個大牌聚集嘅，所以我哋中興智慧城嘅地段優勢咧係會被無限放大。呢啲都係其他地方無法媲美嘅。咁我哋嘅開業時間咧，預計就會喺7月份左右噶啦。咁大家敬請期待。咁而家睇到呢個咧，就係我哋易港匯商業綜合體嘅一個電梯大堂啊，可以見到係成個5星級酒店大堂咁靚嘅。咁就帶大家去睇一睇，我哋已經開咗業嘅商業咧係有乜嘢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3樓嘅一個休閒健身會所啦。可以見到其實個裝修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啊呢邊嘅話咧就有一間24小時一個桌球俱樂部啊。可以見到佢嘅一個配置咧都係非常之高嘅，都係用一啲比賽用台升牌。咁最緊要咧都係配套齊全，乾乾淨淨。咁我身後嘅位置嘅話咧就係24小時嘅健身室嘅，見到佢嘅器材咧係非常之齊全嘅，同埋咧佢係有教練免費指導你點樣去用呢啲器材嘅。最重要嘅係佢係24小時嘅，夜晚有瞓唔着覺嘅朋友咧都可以落嚟 keep fit。咁2樓呢間咧就係我哋洲際廚房一個中西餐嘅融合菜餐廳嚟嘅，佢老細都係一個美國華人嚟嘅。喺04年嘅時候咧就已經攞咗紐約嘅烹飪大獎嘅。大家有機會嚟到馬鞍島嘅都一定要過嚟試一試佢。嗱，咁樓下咧我就係我哋嘅喜記咖啡嘅全日制餐廳啦。咁佢入邊咧都有啲咖啡啊、簡餐啊、東南亞風味嘅一啲菜品，都係比較受歡迎嘅。到時候懶得煮飯嘅，落樓下大把選擇俾你揀。咁仲有我哋嘅大牌便利店7啦，即係我哋日常所需嘅用品，佢都可以滿足到我哋嘅，為我哋嘅生活咧係提供咗非常大嘅一個便利性。咁除咗今日可以見到嘅呢啲商業之外咧，我哋仲有成個馬鞍島唯一一個嘅灣區城市候機樓啊，同埋香港直通巴、萬豪酒店、威士忌酒廊等商業都係即將開業嘅，大家敬請期待。想要知道更多資訊嘅，記得關注我哋。